用麵粉加雞蛋整嘅油角，你就試得多啦。純糯米粉整嘅脆角，你又試過未呢？真係估唔到，原來佢咁脆口嘅喎，隻咬落去都係落落聲噶。家庭版詳細做法同配比分享俾你哋，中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我呢度係1斤水磨糯米粉，咁每1斤呢就需要分2兩，即係100克嘅糯米粉出嚟煮一個熟嘅粉團。因為每個牌子嘅糯米粉吸水性都會有啲唔同噶，我呢度係加咗50毫升嘅清水，你可以以呢個為參考，少量多次咁加入去，搓成咁樣嘅粉團就得啦。因為糯米粉呢，佢係完全冇延展性噶，所以我哋需要煮一嚿熟嘅粉頭。就用我哋平時食飯嘅碗，我呢度量咗一下係200毫升，加返小半磚嘅片糖落去。等糖完全煮溶咗之後，就將頭先開好嘅粉團搣成細細嚿咁放落去，搣細嚿啲佢就會熟得快啲，唔至於喺煮嘅過程中糖水揮發得太多。完全煮熟晒之後，趁熱倒返入剩返嘅糯米粉度。呢個時候好辣手噶，先用筷子咁將佢哋撩勻勻，跟住戴返對手套，趁熱慢慢咁搓佢。呢個時候同樣都需要睇狀態，少量多次咁加入暖水。我呢度大概係加咗60毫升俾你做參考，千祈唔好一次加落去吓。反正你搓到佢成團之後呢，擺多一嚿豬油落去，冇嘅話你就用食用油嚟代替咯。繼續搓成咁樣光滑嘅麵團就得噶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嘅粉團佢延展性就非常之好噶啦。用保鮮膜封好，擺埋一邊等佢鬆弛一陣。呢個時候嚟調餡料，餡料呢一般都係預多唔預少嘅。我呢度係1碗炒香嘅花生碎，白砂糖、炒香嘅黑白芝麻各半碗，椰蓉就落咗大半包。呢個椰蓉已經第3年同你哋分享噶啦，佢同出邊散裝嗰啲完全唔一樣，配料表就係得椰子肉嘅啫，加下9個9到手2包噶啦。我已經將佢掛喺左下角嘅小黃車度，有需要嘅姊妹們可以點入去睇一睇。大概都係調餡料嘅時間，麵團就鬆弛好噶啦。如果你都係一個人操作，動作唔夠快嘅話呢，舊麵團可以分開2次嚟碌皮，剩返嗰啲都要用返個保鮮膜芒住喎。如果唔係，表面好容易風乾變硬噶。用支麵棍或者係啤酒樽將陣皮碌薄，盡量碌得均勻啲，越薄越好。細個嗰時印呢個皮係用電筒蓋嘅，家下揾唔到電筒蓋啦，你可以好似我咁用個差唔多大細嘅杯嚟吸模。我呢個杯直徑係7厘米嘅，應該係比餃子皮薄一啲就啱噶啦。包呢就個人手法嘅，我就中意將兩邊捏實，變成咁樣袋嘅形狀，跟住放入啲餡料。熟手咗之後呢，餡料就盡量放飽滿啲，因為佢係寓意住嚟緊新嘅一年荷包脹脹啊嘛。收口位置一定要將佢捏緊捏實，跟住再嚟鎖邊。如果唔係你炸嗰陣時呢，佢好容易開晒口漏餡噶。今次我1斤嘅糯米粉包出62隻啦，前邊包嗰啲都記住要用保鮮膜冚住喎。糯米角需要低溫慢炸嘅，你篤對筷子落去，見佢慢慢出少量嘅泡泡，溫度就差唔多啦。放嗰陣時都要注意，千祈唔好等佢哋黐埋一齊，如果咪就會爛瀉爛離噶啦。慢慢佢自己浮晒起身之後呢，我哋就勤力啲翻面，炸到佢定型之後，見到佢表面有咁樣淺淺地嘅黃色啦，就拉翻高個油溫，轉大火炸到佢表面淺金黃色，同時都係為咗逼出多餘嘅油分。出鑊之前你都唔好關火喎，如果咪啲油又會索翻晒入去噶啦。哇，咁樣炸出嚟嘅糯米角真係噏噏脆，中意食脆角嘅朋友真係可以試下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〜